你知唔知啊？有句話真係好震撼我，真正嘅自由就係俾人討厭。呢句係《被討厭的勇氣》入邊嘅經典句子。初初聽落呢句話好似好極端，甚至有啲嚇人。但當我哋深入諗下，會發現呢句話揭示咗一個深刻嘅真相。我哋對自由嘅理解可能由一開始就錯咗。大多數人以為自由係想做咩就做咩，或者係唔受任何限制。但真正嘅自由其實係唔再俾人嘅評價綁住。諗下啦，當我哋驚俾人討厭嘅時候，我哋嘅每一個選擇、每一句說話，甚至每一個表情，都係迎合緊人哋嘅期待。咁樣，我哋仲算唔算自由啊？我哋活成咗人哋眼中嘅樣，但失去咗最真實嘅自己。呢種睇落和諧嘅生活，其實係一種最深層嘅束縛。真正嘅自由係有勇氣承受俾人誤解、俾人批評，甚至俾人討厭嘅風險，依然選擇做真實嘅自己。由細到大，我哋都被教導要做一個好細路、好學生、好員工。呢啲好嘅標準，往往唔係嚟自我哋內心嘅聲音，而係嚟自父母、老師、社會嘅期待。久而久之，我哋學識咗察言觀色，學識咗隱藏真實嘅諗法，學識咗戴上一層又一層嘅面具。我哋以為咁樣做係保護自己，其實係慢慢失去自己。呢啲人哋嘅期待就好似無形嘅鎖鏈，睇唔見、摸唔到，但緊緊咁束縛住我哋嘅心靈。我哋驚令父母失望，所以揀咗唔中意嘅科系；我哋驚俾同事排擠，所以違背良心咁附和唔當嘅決定；我哋驚失去朋友，所以壓抑自己嘅真實感受。每一次嘅妥協都令我哋距離真實嘅自己更遠一步。要擺脫呢啲束縛，第一步係覺察，覺察自己係為咗邊個而活，覺察自己嘅選擇到底係為咗咩？被討厭的勇氣提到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健全嘅自卑感唔係同人哋比較而產生嘅，係同理想中嘅自己比較後嘅結果。呢句話徹底改變咗我對自卑感嘅睇法。原來自卑感唔一定係負面嘅，關鍵在於我哋將焦點放喺邊度。當我哋成日同人哋比較嘅時候，自卑感就會變成一種毒藥。人哋嘅成功會令我哋覺得痛苦，人哋嘅快樂會令我哋覺得唔公平。但如果我哋將焦點轉向自己，同琴日嘅自己比較，同1年前嘅自己比較，自卑感就會變成成長嘅動力。呢種健全嘅自卑感會話俾我哋知，我仲有進步嘅空間，我仲可以變得更好。佢唔會令我哋自怨自艾，反而會激勵我哋向前邁進。呢種轉換睇落簡單，實際上需要好大嘅勇氣同智慧。要建立屬於自己嘅價值體系，就好似喺內心起一座燈塔。出面嘅世界可能風雨交加，各種聲音試圖話俾我哋知咩係對嘅，咩係錯嘅。但我哋內心嘅燈塔會為我哋指引方向。呢座燈塔唔係一夜之間就可以起成，佢需要我哋不斷咁自我探索，不斷咁問自己：我真正在乎嘅係咩？我嘅核心價值係咩？好多時候，我哋之所以迷失，係因為我哋將人哋嘅價值觀當成咗自己嘅價值觀。人哋話成功就係賺好多錢，我哋就拼命賺錢；人哋話幸福就係結婚生仔，我哋就急住揾對象。但係真正嘅價值體系應該嚟自我哋內心深處嘅聲音。當我哋學識聆聽呢把聲音，我哋就唔會再需要外界嘅認可嚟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哋會明白，我哋嘅價值唔係人哋俾嘅，而係本來就存在嘅。知道咗呢啲道理，跟住落嚟就係實踐。要勇敢做自己，第一個要學識嘅就係接受唔完美。我哋唔需要成為所有人眼中嘅好人，我哋只需要成為自己眼中真實嘅人。呢個意味住，當我哋唔同意某個觀點嘅時候，我哋有勇氣表達；當我哋唔中意某種行為嘅時候，我哋有勇氣拒絕。面對批評同唔理解嘅時候，最重要嘅係保持內心嘅平靜。唔係個個都會理解我哋，亦唔係個個都需要理解我哋。當人哋批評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問自己：呢個批評係對事唔對人嘅建設性意見咩？如果係，我哋可以感謝並改進；如果唔係，我哋可以微笑住放低。記住，人哋對我哋嘅睇法，更多反映嘅係佢哋自己嘅內在世界，而唔係我哋嘅真實狀況。俾人討厭，其實係成長路上嘅一個重要里程碑。當我哋開始俾一啲人討厭嘅時候，往往意味住我哋開始活出真實嘅自己。呢個並唔係話我哋要特登去惹人討厭，而係話我哋唔再為咗迎合所有人而扭曲自己。每一次俾人討厭嘅經驗，都係我哋更深入認識自己嘅機會。我哋可以問自己：我點解會俾人討厭？係因為我觸碰咗對方嘅痛點啊？定係因為我嘅行為真係需要調整？呢種自我反思唔係為咗令所有人都中意我哋，而係為咗令我哋更清楚咁睇見自己。
真正嘅成長往往嚟自呢啲睇落痛苦嘅經驗，就好似蝴蝶必須經過破蛹嘅痛苦先可以展翅飛翔，我哋都需要經過俾人誤解、俾人批評嘅過程，先可以揾到真正嘅自由。最後，我想講，學識俾人討厭，並唔係要我哋變得冷漠或者自私，而係要我哋學識愛自己，就好似我哋愛人哋一樣。當我哋真正接納自己嘅時候，我哋亦會更有能力去理解同接納人哋。呢個係一個美麗嘅循環，由自我接納開始，最終通向更深層嘅慈悲與智慧。如果呢啲分享對你有幫助，歡迎你分享俾身邊同樣喺度揾真實自己嘅朋友。願你喺接下嚟嘅日子裏有勇氣做最真實嘅自己，喺愛與自由中揾到心靈嘅平靜。